大家好，我係 Danny 溫黎明，歡迎翻到嚟我個頻道。大家好，我係 Danny 溫黎明。尋晚我又觀賞咗真人版迪士尼嘅白雪公主。點解你係白雪公主？點解我係白雪公主？咁過咗一晚之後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下我嘅觀後感啦。嗱，好唔好睇咧？首先講我自己個人意見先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即係唔係我哋喺網上睇到好多啲留言啦，或者什麼批評講，哇唔睇得啦，唔可以打慳啦，真係千祈唔好去睇啦，就冇咁嘅感覺㗎。我覺得還好嘅，即係一家人去睇嘅話咧，係歡樂同埋開心嘅。咁選角方面好唔好咧？嗱，呢個就係見仁見智啦。亦都我相信咧，有好多唔同嘅評論啊，好多唔同嘅評語嘅。咁呢一個位咧，我就唔會多去講啦嚇，大家明㗎啦嚇。咁歌咯喎。非常之好聽，尤其是女主角咧，去演繹嗰啲歌曲咧，係非常動聽嘅。即係大家知道啦，佢本身係一個唱歌班啦，咁去演繹嘅話咧，係好好聽嘅。但係咧，有幾個位我係有少少出戲嘅，係啦，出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可能佢成個感覺咧，就用呢個舞台劇嘅方式嚟去演繹呢一部電影，咁可能就係太過僵硬。我唔知道，可能係個人自己意見，但係我覺得即係呢個位咧，係有令到我少少跳咗出嚟㗎嚇。咁皇后啦，有咁多，竟係靚到不得了啦！老實講，邊個企隔離嘅話都死嘅，即係一定俾落去嘅。所以有陣時有啲咁樣嘅言論就講阿媽靚個女嘅話，呢個咁嘅比喻咧係無可厚非啊。咁但係咧一樣嘅喺裏邊咧，我都覺得佢係好吃力，去好用力去演呢一個角色嚇。因此咧都有少少咧就係少少不能可以接受到咁嘅方法去演繹啊。而且尤其是當佢一唱歌嘅時候咧，係有少少not very comfortable， 但係小欣係好靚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個分數係可以避免咗佢嘅。之後咯喎，喺成個故事結構上咧講真係改編咗少少嘅。當然啦，經典畫面啊，同埋經典嘅應該要行嘅嗰啲所有嘅故事線咧係喺度咗㗎，但係加咗少少嘅女強啦，同埋冇咗王子啦，有咗一班山賊啦。點解有呢班山賊咧？亦都喺呢個故事裏邊咧係鋪排咗。咁我覺得咧係合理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成個故事如果睇翻我哋經典嘅白雪公主嘅話咧，某個程度上講，好似就冇咩叫做係邏輯㗎。咁但係呢一次咧，佢就邏輯晒咗故事線。咁究竟呢個男主角點樣出現？點解佢出現？有咩原因？咁亦都導致到咧成個故事咧行得更加就係緊貼少少嘅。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位係可以接受啦。之後咧要講講就係呢啲歌曲原來咧就係嗰個國家嘅 Greatest Showman 嗰班人馬一齊做嘅喎。所以咧唔怪之得每一次個歌一響起嗰時候咧，我覺得硬係有少少好熟口面嘅感覺，但原來係佢哋寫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可以理解啦。咁講到7個選舉人啦，我覺得非常之好。亦都係因為佢哋出現咗咧，令到成部戲咧得更加開心、更加吸引嘅嚇。雖然有啲人講喂，CG 好似好糟膠喎，我覺得冇呢個問題啦。我反而覺得咧都幾舒服下嘅，而且咧我覺得成個感覺係應該咁樣樣嘅，因為白雪公主就應該係夢幻噶嘛，成個森林裏邊係應該係好 magical 噶嘛，因此所有啲動物7個小矮人佢哋嘅節奏等等，全部咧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正。咁講到白雪公主咯，咁點解揀到呢個角色咧？喺呢部戲喺開頭咧，其實都解釋咗點解佢嘅名叫做白雪公主嘅。咁樣，我覺得呢個解釋咧都係 OK，都係可以接受嘅。咁但係老實講，可能我哋吸白醫生太強啦，即係你揀咗一位呢個女主角啦，就係比較多爭議嘅。呢有我自己少少嘅一啲睇法嘅，就係唔係個個人咧唱歌緊嗰個時候咧，都係 keep 到嘅成個面目咧係好靚。咁好少可有咁樣嘅人啦。除咗就好似韓國嘅呢個Taeyeon Lisa Rose 呢啲，都係 keep 到好靚嘅樣，好靚嘅姿態，好靚嘅表情咧，唱歌又係咁好聽嘅。咁唔係個個做得到㗎。所以每一位如果要喺唱歌嘅時候咧，就 keep 住好靚嘅樣嘅話，呢一個咧係一個talent 嚟嘅，係一個才華嚟嘅。所以白雪公主又要唱得好聽，又要 keep 得好好睇嘅樣，呢個的而且確一個好大嘅挑戰。所以係啦，咁但係呢個都係我而家啱啱睇到個觀後感啦。角色方面係嘛唔容易嘅，我想講唔容易啫，唔容易。OK。唔係唔係個個人都可以接手，
咁但係如果中意夢幻嘅少女嘅話，又或者你好中意呢啲童話故事嘅話，咁的而且確可以落去支持一下，我覺得係值得睇嘅。好用心咧，就係執好佢嘅，因為始終都用到好多年嚟去處理佢啦，去製作佢啦。咁但係亦都睇得到咧，有少少重拍嘅感覺嘅，因此咧有某些地方咧就係好似升唔到啊，即係聯繫唔到啊。咁但係呢啲都唔係咁嚴重嘅事情。不過如果真係好挑剔嘅話，或者好在乎白雪公主故事嘅話咧，佢就會覺得呢個位係真係處理得唔係咁妥當嘅。希望會有好成績啦，同埋我哋會睇更加多戲，可以同大家分享。下影片再見。